我呢個咧就係買到呢個保護版庫存嘅 F95B 嗰個保護版嘅貼紙啦，同埋我個包裝線咧有少少反光嘅，而後面嘅包裝咧嗰個包裝線咧係有少少突出嚟，所以呢個咧全我嘅。好啦，而家拆出嚟睇下先。首先咧，呢個咧就係芭蕉線啦，同埋一個說明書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先，嗰個配件盒裏面咧，有一個插電線啦，同埋一粒160厘嘅電芯嘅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嚟睇下先。呢把 F95B 保護版，睇下拆出嚟。睇下先，一個佢睇下同以前嘅 F95B， 同以前嘅 F95B 差唔多係一樣嘅。紙啦、形狀啦，咁樣嘅牌子啦、形狀啦，都有3檔嘅，一睇好似一模一樣嘅。如果話分支就係而家嗰個保護版同埋舊版嘅輸出率，輸出舊版就係5至9瓦，新版輸出就7至12瓦，嗰個保護版高過舊版足足2瓦咁多。大家試一試先。以前 F95B 咧100瓦最大，咁而家保護版睇點先？而家叉住電先，可以叉住電嚟玩先。叉電先。呢個咧就係 F95B 保護版啦，睇下而家保護版係點先。而家係1代最細嘅，3檔最細。睇到我啲魚咧，呢個就係已經開到啲膠袋未啊？咗啦。好，呢個就係 F95B 保護版。揾個鎖匙扣入俾佢好喎。又係鎖匙扣啊！呢就係 F95B。阿爸，我哋一齊好多啦。冇啊。我結咗胡拎，呢個咧就係舊版，我保護版先得，有嘢就佢嘅。爸爸好幾多？俾個鎖匙扣，唔知你扣唔扣到啦，有個圈應該扣到。保護版啦，你扣住佢冇唔見啦。